你房租交下，你幾個月未交過房租咯大廚，喎？你係邊個啊？今年啊，今年？係啊，你同學咧？你喺我屋企住咗咁耐啊？啊，呢度係你屋企啊？係啊，我屋企嚟㗎。哦，因為之前咧嚟收租都係一個大媽嚟收過。嗰個係我老豆嘅新女朋友啫。哦，入嚟快啲傾下偈先。咁多年冇見啊，你去咗邊度啊？咁啊，我去咗國外留學咗10幾年啊嘛，前幾日先翻嘅。哦，難怪學而有成，事而有成喎，有車又有樓。咁係大媽得力嘅大媽。咁啊，你依家就應該係喺呢啲附近係做嘢㗎啦喎。冇做嘢啊，失業咗幾年啦，而家揾工好難啊。難怪我咁多個月嘅租金。唔好意思啊。係啦，你幾時去國外㗎？我都唔知嘅。咁啊，我哋剛畢業嗰時啊嘛，我老豆就送咗我去國外啦，留學咗10幾年啦咁啦。咁冇揾翻個國外嘅女朋友嗎？你知啊，嗰啲國外嗰啲全部都係鬼妹嚟㗎，講嗰啲英文㗎。語言唔通啊？係啊，語言唔通啊。咁可以揾翻個國內嘅女朋友㗎。國內嘅話就剛翻嚟啊嘛，咁啊過幾日去相親啦，係嘛？咁你呢？你細路幾大啦？我細佬，我邊有細路啊？咁我聽啲同學講話你細路都生咗3個啦，咁高啦。你聽佢哋亂講啦，真係傳埋啲咁嘅謠言啊！我又冇結過婚，我又冇離過婚，更加冇可能生個細佬哥啦，係嘛？我仲係單身咧。單身啊，仲啊？係啊。咁你唔去揾翻個咧，年紀又唔細啦，或者係去相親啊嘛？咁我咪為咗等你。一係咁啦，你依家又冇嘢做咁啊？租金嗰度你唔使俾啦，唔使俾啦。咁點好意思啊？你呢度住得咁舒服，我差你幾個月租金啫，我等得住俾你啦。唔使啦，唔使同學一樣啊嘛，係咪先？你中意喺度住就喺度住啦一陣就係我請你食個飯啦，好嗎？唔使俾租金，又請我食飯啊！咁好嘅事落喺我身上啊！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啊，唔緊要，我哋去食飯先啦。好啊。